而家咧香港咧用 ChatGPT 啊或者 Google Gemini 啊呢啲 AI 服務咧都要連 VPN 嘅。咁我發覺好多人都唔係好想申請 VPN 嘅喎。咁到底有冇方法咧唔連 VPN 都可以用到呢啲嘅 AI 服務呢？有網絡商咧可能見到一個商機啦，就推出咗一個服務嚇。你申請咗之後咧，你就可以喺部手機嗰度咧係直接連上呢啲嘅 AI 服務。唔需要再用 VPN 噶啦。咁到底係點玩法嘅呢？咁呢條片咧就會教你嘅。呢度係輕鬆講科技 XYZ YouTube Channel，我係一位超過20年經驗嘅科技新聞編輯，我叫阿 Keith 啊。呢條 channel 有3個大主題，第一個主題就係流動通訊科技，例如4G、5G、6G 喺香港，你想象嘅發展會係點樣呢？呢啲發展會點樣影響到我部手機收得順唔順、快唔快？而網絡商有乜新動向呢？第二個主題就係香港嘅 eSIM 主席 SIM 卡嘅計劃、攻略同埋上台懶人包。第三個主題亦都係重中之重啊，就係 AI 嘅人工智能啊。特別係針對香港呢個特殊嘅環境，點樣可以令到人人都可以學到應用到 AI 工具呢？特別喺手機入邊點樣可以用得最好呢？大家嘅支持亦都係十分重要，記得 CLS、Comment、Like 同 Share 呢條 channel 啦。創作要時間同埋心力，覺得條片好睇嘅話，啱用嘅話，可以用 Super Fans 打賞小弟。條片嘅 description 同埋 info box 會有一啲開 SIM 卡、旅遊 SIM 卡、VPN 等嘅優惠。有需要嘅用推薦碼或者用申請嘅連結申請都可以幫到下我嘅，當請我飲杯咖啡咯。我亦都有一條嘅 Patreon 頻道嘅，免費會員會收到1星期1次主打嘅科技新聞週報啦，同埋一啲你可能以後都唔會翻嚟 YouTube 睇嘅特別優惠，記得留意啦。收費會員會睇到呢條片嘅 channel 嘅教學部分嘅新言版本啊，等你每條片都可以知得更加多，同埋有一啲嘅文字版本嘅。咁另外咧，我 Patreon 裏邊嘅獨有教學咧都可以個別購買嘅，詳情咧就可以睇翻 description 或者 info box 啦。再次感謝你嘅支持，請繼續睇片。咁呢一個係咩服務呢？就係數碼通啊 ，Smart 通咧，今日咧就推出咗個全新服務，叫做 AI Connect 啊。咁啊，技術啲嚟講咧，佢就會自動將一啲嘅 AI 服務咧就作出分流。咁你就唔使連 VPN 噶啦。總之，你用一啲需要用 VPN 喺香港啦先用到嘅 AI 服務咧，佢就會自動喺佢個網絡個後台嗰度咧，就自動幫你咧轉咗出去，唔係用香港線路，即係用一啲 IP routing 嘅方法，就去咗第二度地方。咁咧變咗咧，你就可以自動咧就用到呢啲嘅 AI 服務噶啦，就唔需要你自己再撳個掣去連上 VPN。咁啊，講翻香港啦，即係用一啲好熱門嘅 AI 平台，好似 ChatGPT 啊、Google Gemini 啊，或者係 Anthropic 嗰個 Claude AI 咧，都係要連 VPN 先 OK 嘅。咁連 VPN 係咪好麻煩呢？唔睇人啦，我自己用慣咗就覺得冇乜嘢。但係咧，用 VPN 咧，無論喺手機用又好，你喺電腦上又好，最麻煩係乜嘢啊？就係如果你唔係好識點樣處理嘅話咧，你變咗全部上網都係連咗 VPN，有時就好麻煩啦。例如我要睇 ViuTV 咁啊，你將你個線路去咗美國，佢就話你唔喺香港，咁唔俾你睇咯。啊，咁就好麻煩啦。用 YouTube 都係啊，如果你用緊啲 Family Plan 啊、YouTube Premium 啊，你成日都連上 VPN 咧，佢就會有一日佢就會覺得你唔喺香港喎。咁我有可能咧係掉你出局。咁好多人哋夾錢用啲 YouTube Premium 嗰啲朋友咧，都係因為咁咧而出事嘅。咁所以都幾麻煩嘅。咁最好就係有冇方法可以咧？我淨係用ChatGPT 啊，用Gemini 嗰陣時啊，先連 VPN 啦。咁其實都有啲方法嘅，咁但係就比較麻煩啲啦，要 set 嘢啦，咁樣唔係冇得做嘅。咁呢啲咁入即係咁呢啲咁進階嘅方法咧，你如果大家有需求嘅話咧，可以拍片教大家嘅。咁但係有冇啲簡單啲嘅方法咧？最簡單嘅方法咧就係俾錢，係如果你係 Smart 通用家，你俾錢就得噶啦。咁俾錢咧係換取呢個 AI Connect 嘅服務，係啦。咁啊好簡單嘅啫。好頭先咁講啦，你連上一啲 ChatGPT 啊、Gemini 啊，佢就會自動幫你係連咗上去噶啦。咁啊其實係用個即係佢自己會幫你掉咗出去第二啲地方啦，扮唔喺香港嘅連線啦，咁真係用到啦。但係如果你用啲串流平台啊，或者去銀行啊嘅話咧，都係一樣咧，係用翻香港地區嘅。咁基本上個網絡商自己後面做晒噶啦，唔需要教噶啦。
咁免 VPN 嘅 AI 平台有乜嘢咧？嗱，SmarTone 咧就講過可以用到 ChatGPT 啦，可以用到 Gemini 啦，可以用到 Sora 啦。咁 Claude 咧佢係冇寫嘅，但係我發覺我試過就可以嘅。咁啊，頭先都講過有咩唔同嘅地方啦。用傳統嘅 VPN 咧，有機會係令到你唔用 AI traffic 嗰陣時咧，去其他地方都會慢嘅。即係譬如我覺得有時好煩嘅，即係我 download 嘢嗰陣時，如果個 VPN 唔係咁生性嘅話咧，就會慢咗。咁但係咧，Smart 通過 AI Connect 咧，就因為佢自動幫你分流啊嘛。咁譬如我係即係去 download Google Drive 咁個檔案，咁就唔會拖慢咗咯。咁當然一個好處嚟嘅。喂，咁收幾多錢先？月費28蚊，呢個收費平唔平呢？都未必平㗎，因為如果你識申請VPN 服務嘅話呢，咁 VPN 呢多數就要你一次過申請2年啦，即係俾晒2年錢啦。咁啊，大概你預一個月都係30零蚊到啦，28至30零蚊到啦。咁啊收費嘅 VPN，咁有啲係免費嘅，但係免費就好麻煩嘅，免費就冇咁多功能嘅，亦都冇商法俾你揀嘅。咁我都建議大家去俾月費嘅。咁啊，如果你用 Smart 通呢個 AI Connect 咧，都係俾28蚊一個月。咁但係咧，如果你而家係新申請呢個 Smart 通嘅用家，即係譬如我今日打算轉台啦，譬如我用緊3，我用緊 CSL，我諗下轉唔轉 Smart 通好咧？咦，你可以諗下喎。點解咧？因為如果你而家新申請轉台嘅話咧，佢送1年俾你，咁送1年好似抵啲喎，係嘛？一年就抵咯。如果你話我用開 Smart 通，我加唔加呢個28蚊咧？依可能都要諗下喎。咁點樣開通呢個服務咧？點樣申請咧？都係用翻 Smart 通 Care 呢個 app 裏邊。咁啊申請咗之後咧，你都喺裏邊開嘅，你都可以刪咗佢嘅。其實即係你有一日可能覺得部手機奇奇怪怪咁，可以刪咗佢。但係咧，只要你開咗之後咧，咁你就唔使理噶啦。咁用 ChatGPT 啊，用 Gemini 咧都可以自動咧就幫你係連咗上去噶啦，唔使理噶啦。即係 Smart 通嗰度後台幫你搞晒佢。咁咧嗱，以下落嚟嘅資訊咧就係 Smart 通官方話俾你聽嘅。呢個 AI Connect 佢支援呢個 ChatGPT，支援呢個 Gemini 啦。咁但係咧，官方就話咧只可以支援呢個 Web version 嘅啫，即係話你一定要用 Safari 啊，或者你係用Android 手機嘅 Chrome 先可以登入嘅。官方就話唔可以用官方嘅應用程式嘅。咁係咪咧？我陣間試過話俾你聽係咪？咁官方咧都係溫馨提示啊，如果你用 AI Connect 嘅話，你唔好再用其他 VPN 服務啦，因為就搞唔掂嘅。亦都唔好用呢個要熄咗 iPhone 嗰個 iCloud Private Relay 個功能啊。即係如果你係有用俾錢用 iCloud，佢有送呢個 iCloud 嘅 Private Relay 噶嘛，多數都開咗嘅。咁你記得熄咗佢，如果唔係就會雙重嘅。咁另外咧，佢就話啦，唔支援 Tethering 嘅。即係唔支援呢個網絡分享嘅，咁到底係咪呢？咁我即刻試過話俾你聽，真實效果點？即刻再話俾你聽。而家呢，就去片，就睇下我實測嗰陣時會係點啦。好啦，即刻嚟試下呢個 Smart 通嘅 AI Connect 啦。咁 Smart 通 AI Connect 係咩嚟嘅呢？我哋入去個 Smart 通 Care 嗰度就睇到噶啦。呢個啦 ，Smart 通 AI Connect 啦。佢一個服務啦，就係你俾咗月費28蚊之後咧，佢就可以咧唔使 VPN 咧，就可以直接連到一啲香港用 VPN 嘅 AI 服務，好似 ChatGPT 啊、Gemini 啊咁樣啦嚇。咁月費28蚊嘅。咁我而家會即刻申請啦，同埋即刻同大家測試一下嘅。咁首先咧，測試之前咧，我咧就連咗 VPN 嘅。咁點啊？我第一時間就要斷咗先。咁斷咗 VPN 之後咧，我用嗰啲 AI 服務，好似 ChatGPT 啊、Gemini 嘅話咧，就會去唔到噶啦。Unable to load，就去 Gemini 咧，都係入唔到去嘅。Sora 好似去到喎，都係 block 咗嘅。Claude 啦，佢都係話 app unavailable 啦，unsupport，即係我哋個國家就唔 support 啦嘛，佢叫做 will support the country，咁好明顯呢度唔係啦。咁咧要點申請咧？咁我首先我要係 Smart 通嘅客戶啦，咁我哋就會連入呢個 Smart 通 Care。咁只要用翻你部手機
你嗰部電話號碼登入去喺個 Play Store 嗰度 download 咗個 SmarTone Care，咁可以登入噶啦。咁我哋而家即刻登記啊嚇，立即登記。服務將於1小時內啟動喎，哇咁鬼耐，試下可唔可以即刻啟動先？好啦，已經啟動咗啦，我睇下而家可能要熄一熄部機就試下。嗱，咁我登記咗之後咧，就即刻收到 SMS 話俾我聽，我已經登記咗啦。咁樣咧題目咧就要熄晒啲關閉 WiFi 啦，關閉 VPN 啦。咁如果你用緊 iPhone 嘅話咧，就記得將 iCloud 個私密傳送即嗰個 Car Relay 就記得熄咗佢啦。如果唔係咧，就失效噶啦。嗱，部機咧就已經 reboot 咗噶啦。咁講翻啦，點解呢部手機個 mon 咁大咧？因為呢部係 Samsung Galaxy Z Fold 7啊嘛。咁啊，因為喺手機示範個 mon 大啲嘅話咧，大家喺個打橫嘅 YouTube 屏幕嗰度睇得開心啲噶嘛。咁所以就用呢部機示範啦。嗱，頭先咧已經登記咗呢個 SmarTone 嗰個 AI Connect 啦。咁我亦都 boot 過部機啦。咁我亦都收咗 SMS 話俾我聽咧，已經成功開啟咗啦。咁我撳一撳個網頁版先。嗱，你見到我咧全部都係網頁版嚟嘅，因為照 SmarTone 嗰個指示咧就係話只支援網頁版嘅啫。咁我逐個撳啦，好唔好啊？撳咗 Sora 先。咁我事前咧已經去 set 晒啲鎖級噶啦，一撳就撳咗落去啦。嗱，Sora 就係 OpenAI 呢個AI 文字生成影片嘅服務啦。咁就算你係 ChatGPT 嘅用家嘅話咧，其實每一日咧都有嘅限度可以俾你用嘅喎。每日咧佢譬如呢度睇呢個usage 啦，基本上咧每一日咧都有30條嘅免費影片你可以做嘅。唔夠嘅話，你仲可以買添。但係香港買 ChatGPT 買 OpenAI 嘅就比較麻煩啲啦。咁唔好理佢啦，總之我每日都有30條可以用啦。咁你唔用嘅話唔緊要嘅，你咪當好似 iView 咁樣睇下嗰啲 AI 片係乜嘢咯。幾有趣嘅，全部都係 AI 片嚟㗎。好啦，Sora 之後咧就試下香港人可能最關心嘅 Gemini，因為呢排 Gemini 好勁啊嘛。咦，仲未得喎？試下先。咁啊，試下 ChatGPT。ChatGPT 咧已經 OK 嘅啦。咁點知 O 唔 OK 咧？入到呢個界面啊嘛。咁啊，問下佢煩啊呢句。好啦，佢問下佢 What is the weather today 咁樣啦，睇下佢有冇翻譯先。嗱，咁你見到有反應嘅，答到你嘅。咁但係因為佢當咗我喺 LA 啊，咁好明顯呢個 SmarTone 咧係將嗰個 AI 嗰啲線路咧就掉咗去美國啦。因為佢點會認咗我喺美國咧啊？好啦，咁啊，再嚟呢個 Claude 啦，入到去啦，影試下 Hi 先。咁我打咗個唔係 Hi H 吧，但係佢都答咗我，有咩可以幫到你啊？咁樣都知我答佢個 Hi 先。咁我再睇下 Gemini 發生咩事先。好啦，咁啊作為測試啊嘛，咁我頭先咧發覺有幾個幾奇怪嘅現象嘅。第一就係你見到我咧呢紮 icon 咧，因為我自己用開 Brave 嘅 browser 噶嘛，ChatGPT、Sora、Claude 咧，如果我用 Brave 加 browser 咧，我都係開到嘅。咁但係發覺頭先咧係開唔到 Gemini 嘅喎，但係我轉翻做 Chrome 嘅話咧就開到啦。嗱，而家我已經 set up 咗啦。咁啊用 Chrome 嘅話咧，佢係開到嘅。咁我再問佢嘢添，都係問個 Hi 字嘛。咁你見到佢咧有反應嘅，即係話如果我係用呢個 SmarTone AI Connect，因為我而家試緊部 Android 手機啊嘛，咁你記得係喺個 Chrome 裏邊入去 Gemini。咁但係咧開頭咧SmarTone 同我講咧就係啲 app 用唔到嘅。咁到底係咪啲 app 用唔到咧？咁我試下 Gemini 先。嗱，因為呢部 Google 手機啦，我就將個數碼助理就 set 翻去做 Gemini 嘅。咁咧記唔記得啊？大家記唔記得啦？點樣可以開着 Samsung 手機嗰個Google Assistant？即係個數碼助理咧，係轉咗做 Gemini，就係撳一撳個 power 鍵啊嘛。
咁我咁樣下見呢個 Gemini 已經出嚟㗎啦。咁其實你冇連呢啲嘢都出到嘅，不過問題你問佢問題嗰陣時咧，佢唔答你嘅。咁我而家就自問佢問題啦。我想問一下呢個美國發生咩大事？近期美國發生最震盪全球的大事，係美軍喺2026年1月3日凌晨對委內瑞拉發動代號為絕對決心 Operation Absolute Resolve 的軍事行動 Operation Absolute Resolve 的軍事行動，並成功活捉其總統馬杜羅。原來發覺咧，開咗呢個 SmarTone AI Connect 之後咧，你嗰部 Android 手機個數碼助理嗰個 Gemini 咧係 work 嘅。大家有冇留意啊？之前咧，我諗我1年前喺第二條 channel 咧教大家點樣喺部 Samsung 手機嗰度裝呢個 Google Gemini 嗰陣時咧 ，Gemini 係唔識講廣東話嘅。發覺而家係識嘅喎。咁當然唔係撳呢個掣啊。呢個 Gemini Live 咧，廣東話就唔得嘅。但係如果你係用文字問佢問題又好啦，或者用個咪上問佢個問題都好啦，佢已經係識認廣東話噶啦。同埋個答案咧喺個 app 裏邊啊嚇，網頁版唔得嘅。你撳個掣咧，佢可以用廣東話一把好清楚嘅男人聲去讀翻俾你聽，字正腔圓嘅，唔信再讀一次俾大家聽。Nicolas Maduro 及其妻子，以下係今次事件嘅重點懶人包： 1. 軍事行動與拘捕，突襲抓捕美軍特種。咁你見到啦 ，Gemini 個 app 咧係用到嘅。唔信咧，我而家呢部機有 Gemini 個 app 噶嘛。咁你見到咧，我已經 hi 過一次啦。咁我再問咗佢嘅問題，睇下問到先。佢都答到你嘅，非常非常之好啦。好啦 ，Gemini 得，咁 7GPT 得唔得呢部 app？ 呢個 7GPT 個 app， 你見到咧，佢已經話 country not supported 嘅啦。咁你發覺咧 7GPT 個 app 係唔得嘅，我都唔知點解。咁 Claude 個 app 得唔得咧？我都有裝 Claude 嘅，其實我又 hi 下佢啦。佢又答到我喎，所以即係咁講啊，即係總結嚟講咧，SmarTone 呢個嘅AI Connect 呢個功能啦嚇，AI Connect 呢個功能啦嚇，其實咧佢係如果你用網頁版咧，就真係可以用到嘅。咁但係如果你 Android 手機記得用 Chrome 呢個瀏覽器喎，你用第一瀏覽器可能唔得嘅喎，Gemini 唔得嘅喎。如果 App 嘅話咧，就唔係個個都得。我測試咧就係即係幾個香港要連 VPN 先用到嘅就 Gemini 啦 ，Gemini 個 app 係得嘅。Gemini 個 app 係得咧，咁就好啦。因為 Android 手機原本嗰個數碼助理係 Gemini 噶嘛。咁如果個 Gemini 個 app 係用到，頭先大家見到啦，我係可以咁樣撳着佢叫到個 Gemini 出嚟噶嘛。咁我可以喺度問佢問題啦。其實 Gemini 咧好多用途嘅，哇！呢個都真係好啦。譬如話我而家叫佢查詢畫面嘅內容啊，咁其實佢即刻你可以即刻問佢嘢噶啦，問佢講乜㗎咁樣。咁可能佢 upload 緊張相啦嚇，可能慢啲。OK 得，咁樣佢就會即係會自動知道呢個屏幕係乜嘢咧，佢就會答我噶啦。咁我可能要等一等啦，分析緊啦嗱。咁我已經分析咗啦，答晒你啦。咁頭先點講啦？佢答晒咗之後咧，佢係支援喺個 app 嗰度咧，係支援用聲音去答翻嚟嘅。呢張圖係 SmarTone 數碼通最近推廣緊嘅一個新服務，叫做 AI Connect。係啦，咁又相當之好用啊！我真係覺得非常之好，尤其是如果我用啲 Android 手機。睇完咧，我用一部真嘅手機，一部 Samsung Galaxy Z Fold 7去示範啦。咁咧，其實咧我都有用 iPhone 啦，我都有將嗰個服務咧插咗落去 5G modem 嗰度測試嘅。咁個結果係點咧？而家個真實測試結果咧，就同大家分享一下啦。喺 Android 手機裏邊咧 ，Gemini、Claude 同埋 ChatGPT 咧喺個 Web 版啊，用 browser 去用咧都 OK 嘅。咁但係大家即係 Android 手機好多個 browser 噶嘛，咁記得用 Chrome 啦。因為我發覺用我自己用呢個 Brave 咧，就發覺好似有少少問題，個 Gemini 嗰度比較麻煩啲。咁 Web 版咧個 Sora 用唔到喎，唔知點解。雖然個官方話得，但係點解唔得咧嚇？咁 App 版咧
OK 嘅喎，嗱 Gemini 嘅 Web 版係用到，即係個 App 版啊係用到啦 ，Claude 嘅 App 版就用到啦 ，Sora 嘅 App 版都用到啦，但係咧 ChatGPT 嘅 App 版咧就用唔到啊，唔知點解。咁 Tethering 又點咧？如果 Tethering 咧網頁啦，當然如果 Tethering 即係我用電腦去即係 Tethering，即係 WiFi sharing 嗰陣時，我用電腦連咗之後咧 ，OpenAI 嘅 ChatGPT 同埋 Claude 都係用到嘅網頁版，咁但係反應就好慢啦。Gemini 咧 ，sorry 就用唔到啦。好啦，咁 iPhone 嘅情況又點咧 ？iPhone 嘅情況又好得意嘅喎，嚇 Claude 啦、Sora 啊、ChatGPT 咧，透過 Safari 都用到嘅，但係 Gemini 咧又用唔到嘅喎。但係咧好笑啊 ，App 版咧全部都 OK 嘅喎 ，Gemini 啊、Claude 啊、OpenAI Sora、OpenAI 嘅 ChatGPT 咧個 App 咧又用到嘅喎。但係咧，如果 iPhone 做 sharing 嘅話咧，你用電腦駁住咧就乜鬼都用唔到。咁另外咧，如果將 SIM 卡係插咗落去 5G modem 咧，咁啊 sharing 佢出嚟啦，咁我用電腦駁咧都係乜鬼都用唔到。即係個實測係咁噶啦。咁但係你話咦點解佢明明話 Sora 用到，但係我 Web 版係用唔到咧？嗱，大家記住點解個效果會係咁咧？因為咧其實咧佢係將個IP 咧係 route 咗出去嘅，咁我發覺咧佢係做得比係好仔細嘅，即係話你每次連線咧，佢去咗嘅國家啊，將條線拋咗出去啦，國家都少少唔同嘅，咁咧去咗唔同嘅國家咧，亦都有機會係有唔同嘅結果。例如我呢度咪講咗 Web 版嘅，即係如果你用 Android 手機個 Sora 2係用唔到個 Web 版，咁點解咧？最主要原因咧，我發覺嗰陣時咧，個 ChatGPT 咧係連線咗去愛沙尼亞，咁愛沙尼亞嘅 Sora 2咧係未開通嘅喎，咁咪用唔到咯。但可能你下次咧，佢就掉咗你個 Chat 掉，即係你連 ChatGPT 或者用 Sora 嗰陣時咧，佢就連去第二啲地方喎。咁譬如假設佢連咗美國嘅話咧，因為美國用到 Sora 2噶嘛，咁啊用到嘅咯，所以係好飄忽嘅。亦都係講啦，用 iPhone 連線嗰陣時，個 Gemini 又用唔到喎。咁啊點解咧？亦都可能咧，因為 Gemini 比較麻煩嘅。如果個 IP 咧你掉咗出去，即係其實佢都係掉將你個 AI traffic 嘅掉去外國啲 data center 嘅啫。咁如果 data center 嗰啲 IP 係俾 Google 知道啊，原來係個 IP 唔夠靚嘅，佢就唔俾你用噶咯喎。咁所以咧係有比較麻煩啲嘅嚇。咁啊點解 SmarTone 咧又講到啲 app 係用唔到咧？其實佢比較係保守啲嘅。一來如果你喺香港要 download 呢啲嘅喺部手機嗰度 download Gemini 啊、Sora 嗰啲 app 咧係有少少難度嘅，因為你要轉個 App Store 個 location 啊嘛。咁啊，我相信 SmarTone 就覺得唔好咁煩啦，因為你都 download 唔到，就全部用 Web 版就算啦咁樣。咁所以咧就同你講 Web 版先 OK。咁我覺得都 make sense 嘅，因為費事。如果你同你講 App 係用到嘅話，咁佢要問你啦，點樣 download 啊？哇，咁真係煩死啊！又要你改個 Google 啊 account 嘅 location 啊，又要你改個 Google App Store 啊，都係麻煩嘅。好，清一色 Web 版搞掂。好啦，咁啊即係講完試完咁大輪之後啦，咁你會問我咪幫 SmarTone 賣廣告啊？嗱，又未必係嘅。咁點解咧？嗱，我喺呢個 thread 嗰度啦，嗱，大家如果未 follow 我個 thread 嘅話咧，喺個 description link 嗰度都有噶啦。咁先 follow thread 先，因為我 thread 嗰度咧都會係將一啲好新嘅 AI news 啊、手機 news 都會 share 出嚟噶啦。咁我就預先咧喺出條片之前咧，就喺個 thread 嗰度講啦。我發覺咧啲人啲反應都係麻麻地，即係都覺得，嘿，我用 VPN 咪得咯。即係咧，大部分人如果識玩嚟講咧，即會對係用呢啲嘅 AI 服務咧係有需求嚟講咧，佢哋都會識用 VPN 嘅啦。咁到底呢個 AI Connect 呢個功能會唔會對你係有用咧？你會覺得啊方便，我俾28蚊佢，我都買個方便，即係你會用咧？大家不妨喺個 comment 欄嗰度同我哋分享一下。好啦，又去到影片嘅尾聲啦。如果你對呢條片有乜嘢嘅意見，有啲乜嘢嘅提問，都歡迎你喺 comment 欄嗰度留低你嘅問題，我係會睇嘅。記得睇埋呢條片嘅 description 同埋 info box 裏邊有一啲嘅資訊，就係如果呢條片嘅內容有啲乜嘢嘅更正，有啲乜嘢嘅更新，我都會用文字寫喺個 description box 嗰度噶。咁所以你睇完條片之後咧，就記得睇翻啦。咁另外 description box 裏邊咧都有寫咗我哋會有啲乜嘢嘅購物推介啦。咁裏邊如果你覺得有用嘅話咧，click 一 click 條 link 咧去購買去申請嘅話咧，我都會有少少嘅 incentive 嘅，你當支持下我都 OK 嘅。
另外咧，亦都有我哋呢條 channel 嘅 Patreon 頻道嘅連結啦。記得入埋去申請我哋嘅免費 Patreon 個會員咧，都有好多嘅獨家內容噶啦。如果你有餘力嘅話，可以課金埋喎，課金埋嘅話咧，就會有更加多呢條影片呢一條頻道嘅影片裏邊嘅更加多嘅後加內容，有一啲嘅獨家內容咧，譬如一啲嘅教學喺度教咗嘅話咧，我會將一啲嘅新研嘅 tips 咧，就會放咗喺 Patreon 嘅收費頻道裏邊嘅，只要大家課金就睇到噶啦。好啦，多謝大家嘅支持，下次再見，拜拜。